蝴蝶，特別出發啦！蝴蝶幻變之旅，同你尋幽探秘。今日我哋由蝴蝶灣公園開始行程。呢個公園好大，好多設施，無論男女老少，抑或一家大細都好合適㗎。公園裏咧擁有一個完善嘅安樂設施，係一個熱門嘅景點喎。除咗有一個泳灘啦，仲有燒烤場啦、球場啦，同埋露營區喎。平時咧都好多街坊嚟做運動啊、玩音樂啊，同埋跳舞喎。望住小橋流水，心境都變得好平靜啊！仲有好多亭台樓閣，仲有休憩小公園添，所以除咗嚟玩，嚟散步都好舒服㗎。再行前幾步就到咗海邊㗎啦。轉過嚟近海邊，我哋可以望下個海邊嘅環境。你睇，一望無際嘅海洋，真係令人心曠神怡啊！我哋繼續前行呢，係一個打卡嘅勝地。就喺呢度啦，兩旁嘅椰樹配上藍天白雲，真係好似去咗夏威夷咁啊！沿住海邊漫步，沿途欣賞海天一色嘅風景。大家知唔知蝴蝶灣點解叫蝴蝶灣啊？因為蝴蝶灣個地形呢，就似一隻蝴蝶，你哋望過去觀音嗰度呢，就係個頭嚟嘅。沙灘呢邊呢，就係另外一隻翼，美樂呢邊呢，就係一隻翼。係咯，我就係想影，就成個蝴蝶啦。呢度有一座望海觀音廟，因為呢一帶曾經係漁民聚居地，為祈求漁民出海平安，居民一齊興建咗呢一座觀音廟。至今，居民都相信望海觀音守護咗呢個地方嘅平安，所以仍然繼續好好保養呢度。前邊你哋由樹罅嗰度望出去，有條柱，嗰條柱呢係有一橛白色嘅，個頂呢就係黑色嘅。呢個呢就係導師同我哋講最短嘅標杆啦。團友，我哋呢大家睇一睇，我哋對面呢就係呢個東涌嗰度，行嗰邊呢就係機場嚟噶啦。咁呢，我哋機場呢本來以前係響啟德嘅，咁而後期呢就遷咗過嚟呢度東涌呢邊嘅吓。咁佢呢個機場呢係擴大咗好多，咁啊佢個來往嘅機呢係非常之頻密嘅。咁我哋可以呢坐響度啦，慢慢呢睇下，如果係趁住休息可以數下。咦，一個5分鐘之內有幾多隻飛機升同埋降呢？咁樣嘅。頭先我見到兩隻。係啊，咁前邊呢就係呢個碼頭嚟嘅。繼續向前行呢，行多2-3分鐘呢，就到達屯門碼頭咯。80年代嘅屯門碼頭應該唔係喺呢度嘅，係喺近翠玲花園友愛嗰個餐出邊嘅。因為嗰陣時咧有個臨時碼頭係去中環嘅，有飛長船嘅，有冇人坐過啊？有啊！嗰陣時好貴喎，6蚊一程，坐巴士咧就係1蚊啦啫，斷人頭計嘅。
86年咧先搬咗過嚟呢度屯門碼頭，就可以去東涌啦、大澳啦、沙螺灣啦等等。繼續沿海邊行，行到盡頭就會到今日嘅目的地㗎喇。呢條咧叫做環海橋啦。之前咧有拍過電影嘅，你哋都應該有睇過啦。因此咧，好多人咧喺度話打卡啦，好著名啦。呢條橋咧都吸引好多嗰啲打卡嘅人士嚟觀賞啦。同時咧，呢條橋咧好多人咧好中意啦，上過雜誌啊，同埋拍過電影嘅，所以就叫做環海橋啦。希望你哋咧多啲人知道呢條橋啦。由蝴蝶灣到環外橋，原來係咁舒服㗎，仲有咁多故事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跟我哋設計嘅路線去行下啦。拜拜。